揸車先，要人揸車好恐怖啊！不過而家多車呢個時間，如果唔係咧就仲癲。呢條係咪 freeway 嘅呢條？呢條係啊。咦，你要攞出去應該係嘛？唔攞出去嘅話，你呢度，因為呢度可能兩條巷都係出。癲狗嗰啲嘢，因為係落雨添啊嘛，仲危險。哦，對面啲人咧，對面塞車，因為收工時間而家。我哋而家出去睇波，出去就唔塞，因為啲人喺單攤翻嚟，通常都咁早收工啊？應該4、5點差唔多啦，係嘛？4點幾嘅。哇，係咪收5點啊？有啲人，咪收4點啊？有啲。呢度啲時間比較早喎，我覺得佢哋都。但係阿靜都要翻9粒鐘喎，做郵差都。要翻1點喎。係啊。佢個間可能特別啲嘅，因為佢揸貨櫃車嘅郵差，唔係嗰啲喺櫃面嗰啲郵差。唔係派送嗰啲。係啊，因為佢夜晚仲要運作啲嘢啊嘛，就係。佢應該就係要將啲信運嚟運去咯。所以佢應該下晝呢段時間就唔忙嘅，應該夜晚先忙嘅反而。你使唔使影相啊？車，使唔使 Abby 喺邊度影翻啲相？好啊。出師不利啊嚇！咦？點解我打橫咗個鏡頭？喂，我想問下，我而家打橫咗呢個嘢都係打動個鏡頭嘅，點解佢？咪 stop 咗出嚟個咯。哦 ，stop 咗。哦，咁樣先得。我揸咗啫。唔使啦，我揸到㗎。我齊一齊車。出師不利啊！居然落雨啊！同佢嗰把差唔多大嘅。兩個打對住哦，係咩？係喎。打交嗰種分手出嚟。買衫唔入去 shopping， 我諗咧你外圍咧可能見到人排緊隊入場喎已經。係啊。係咪要排隊嘅？其實我冇所謂㗎，因為可以星期五再出過嚟 shopping 都得㗎。反而星期五可能出嚟 shopping 仲方便啲。因為冇波打，星期五都有喎，星期五都有場波喎。星期五有場波咩？聽晚啊嘛。聽晚啊，係啊。係啊。聽晚連續咩？今晚聽晚啊嘛，連環啊嘛。哦，係咩？係啊。咁啊咁如果係就我哋去完 Vegas 翻嚟先至出嚟都得嘅，因為嗰度好似出師不利喎，落雨喎，居然。冇得行啊嗰邊，係咪啊？有冇啊？有喎，行邊邊啊？跟人行咯。兩邊都有人。咪跟呢個嗰邊一家大細。因為我見到嗰度排緊隊。哦。咧，我上次就話呢度 graffiti 好靚，呢棟樓應該係俾人棄咗㗎啦，應該係嘛？哇！佢擒出嚟出邊噴喎。係啊，成棟樓都係啊，嗰邊都係㗎。唔係喎，咁佢應該用吊船噴喎。但係呢棟樓似乎係爛尾樓喎，唔似爛尾樓咩？喂，大佬畫呢啲，你估一日畫得晒啊？2棟都係喎。係3棟仲要嗰邊都畫晒㗎，好靚㗎啲graffiti。但係喺單攤度整棟爛尾樓就好喎。咪係咯。係咪都拆咗啦？真係爛尾樓啦，應該，但咁搞笑嘅，居然。不過唔係嘅，都唔夠中國搞笑嘅。爛尾樓中國最多。球賽，咦？個僆仔去咗嗰度嘅？咦？超佢呢度入得喎，喂，快啲過嚟啊！係啊。
即係嗰個路口嗰度唔開俾人。係啊。喂你揸 cam 啊？我想影相，我幫你。係啊。呢個影唔影？揸把影下咯。呢啲都影下啦。有少少 Matrix 嘅 feel 啊，即係嗰啲超呢個係啊 Kobe 啊。人哋影緊喎，等人哋影咗先咯。sorry。一陣嗰度仲有一個。係啊係啊。有咩戰績啊？喺度影埋呢個先。呢個22號乜水？但係好搞笑喎，有幾個波幾隻手咁樣，鬼影手。嗯。死咗咯喎呢個。1971年瓜咗出嚟。係啊。OK。呢個冰上曲棍球。係啊，呢個咪影啊呢個。呢個咪影嘅咩？係啊，睇影相。呢個係邊個啊？呢個 Jerry West。哇！死咗好多年呢個呢個。哎呀，頭先我死咗耐啲啊！頭先我出咗一年死。喂，呢個唔係死㗎係嘛？呢個係佢幾多年至幾多年喺度打波啫嘛？邊有17、14歲咁後生就瓜柴啊？打咗14年人哋。哦，唔係死咗，係反光影到。上面呢個係邊個嚟㗎？邊個啊？呢個？呢個咪係奧尼爾咯。頭先唔係影咗啦咩？呢個？影唔到，頭先未影。咁企前啲係嘛？你先係。如果咪影唔到佢係嘛？係啊。你有冇開個 cam？有啊。佢個樣比較難影嘅。哦呢個。死仲早啲，可唔可以影個記者？唔使，呢度買飛。哦。Your ticket is here。係啊。我哋唔知啊嘛，下次識咯。入去呢啲水一定唔可以游，大件又唔得 ，camping 就唔得。遊客屋，到此一遊。我哋而家去埋啊！到此兩遊喎，你係。唉，到啦，嗰個就係可能到啦，係到啦。
翻轉頭喺呢度翻去。都好啊。我哋上次阿姨喺呢個口，我話唔好喺度搓費事，因為驚行翻去另外嗰邊停車場識路啊嘛。呢個係 Kobe Bar Entrance 啊，死咗先有呢啲名牌。Kobe Bar Entrance 呢邊都係。係啊係啊係，但係要死咗先有呢個名牌嘅喎，應該。如果冇人嘅話，就點會咁多隻？你使唔使打卡㗎？呢個？